嗨，我係1蚊租遊梁維啊！今日好明顯咧，見到有少少紅咧，其實係好正常嘅事嚟嘅。咁原因係咧，小弟咧，其實咧早幾年咧，仲上緊鏡嘅時候咧，都發覺咧，哇，點解生咗啲斑喎？呢啲斑係咩咧？我唔想講啦，但係好似真係叫做老人斑啊！咁上鏡有老人斑啊，真係唔係咁好睇嘅，咁一直都苦無對策啊！咁我都問自己啊，係咪因為真係曬得多啊？又或者好似我男仔咁咧，就啲保養做得唔夠好，所以出斑咯。我又有一次啊，機緣巧合之後咧，撞到阿嘉比老闆喎，嘉比老闆同我講話，啱啦，上嚟啦，幫你打咗佢。聽到之後真係開心到不得了啦，仲要咁啱咁巧知道佢咧啱啱買一部新嘅皮秒機。嗰部皮秒機仲要我有機會可以即刻識試一試喎。咁上一次咧，我就知道咧，可能都係打啲比較 mild 啲嘅，但係打完之後咧，效果已經非常之好啦，見到已經淡咗。所以今日二話不說啊，大概都係個零禮拜後，今日又嚟，我覺得啦，不如索性打勁啲。咁所以今日你見到有少少紅嘅啫。咁呢啲位我覺得咧，咁啊大家都知啦，英文有個說話啊嘛。Short term pain, long term gain。pain 啊，不過又唔痛嗰下又好嘢喎。係有少少赤赤地咯，但係我覺得一定有成效嘅。咁至於成效係點咧？個零禮拜後又再試，話俾你知啊。